最近成日捱夜，又忍唔住個嘴仔，成日食燒烤，搞到我成身生晒濕疹，又生痘痘喎。嗱，臨煲翻個清肝明目又解毒嘅呢個金線蓮煲彭魚腮，一家大細都啱飲啊！記得將啲彭魚腮提前浸佢1個鐘喎，跟住攞牙刷逐卡擦乾淨，唔係嘅話煲起身就會有沙噶啦。嗱，呢啲金線蓮呢，又輕又乾淨，簡單沖洗下就得噶啦噃。呢家啲懶人湯包真係好方便啊，搭配好晒，洗乾淨就用得啦，唔使去街市慢慢執啦。首先準備一隻提前飛水嘅乳鴿，放入金線蓮、彭魚腮、石貨、海玉竹、麥冬、好新鮮嘅蓮子、椰棗、乾雪梨片、海底椰，冚蓋煲佢1個半鐘，一打開真係成屋都香晒啊！呢幾樣賴住煲呢，就係零舍掂當嘅。近排反覆無常嘅天氣呢，屋企人個個流晒鼻水，食少少嘢喉嚨就紅撲撲，生晒痘痘濕疹，好容易引起額頭興興。呢一款清鹽湯水，平時作為一個日常預防嚟飲都冇問題㗎。